各位同學，歡迎翻嚟2019年 Paper One MC 第一條啦。咁咧佢就話有個 block 啦，咁就80度，咁咧掉落水，啲水咧水溫就40度。咁我哋可以畫張圖出嚟先嘅。咁你而家上面嗰個係 block 啦，跟住80度 C，跟住咧有水啦，咁啊40度 C。咁咧個 final temperature 咧係70嚟嘅。咁即係一兩嚿嘢一撈埋咧，我哋就得知一個咁樣嘅嘢啦。咁啊，邊一個嘅 deduction 一定啱咧？咁第一句啦 ，heat gain 會多過 heat loss，垃圾嚟嘅一句，兩個係 suppose 係應該要一樣嘅。咁 mass 我哋都唔會知㗎啦，因為咧佢俾你嘅資訊就係得溫度嘅變化啫。你可能一個係0.0001 kg，另外一個可能20 kg 咁樣，你唔知嘅，係啦，個數字任你講嘅啫。我哋可以比較到嘅咧就係個 heat capacity。好啦，第三個 specific 嘅話咧，即係考慮 mass 啦，雖然我哋都係唔知嘅。咁唯有咧就係 heat cap 我哋會知啦。我哋只會知道下面嗰個 heat cap 同埋上面嗰個 heat cap 嚟比較。你就係可以 base on C delta T 等於 C delta T， 咁咪搞掂咗佢嘅啫。咁一個 delta T 係10度，另外一個30度，咁你就知道一個係啦，水嗰個就會細啲啦。